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，我哋都知道喺神嘅愛裏就係最幸福嘅。但係點樣可以喺神嘅愛裏呢？喺呢個約翰福音15章有咁嘅教導。我哋如果要喺神嘅愛裏，就一定要遵行神嘅誡命、神嘅指引。遵行神嘅誡命嘅人，就喺神嘅愛裏面，就好似喺約翰福音14章，神亦都講過，主耶穌亦都講過，有佢命令嘅人有遵守嘅，呢個就係愛佢嘅。愛佢嘅一定得到佢同埋父神愛返佢，而且仲會向佢顯現。所以弟兄們，聽道重要，但係聽道不行道，我哋並唔能夠得着神嘅愛。唯有聽道又行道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可以得着神嘅愛。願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時常喺神嘅愛裏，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